同埋阿彩玉先嚇，唔該晒你今日。唔該晒冠峰嘅姿勢唔正確咧，好容易患上咧脊骨側彎嘅喎。根據統計咧，每10個小朋友咧就會有2個小朋友咧就係有唔同程度嘅脊骨側彎啊。咁啊，聽聞咧啲小朋友咧有時行路拐下啦，咁就有呢個長短腳嘅問題啦，亦都有可能咧係呢個脊骨側彎影響嘅噃。咁今日咧我哋請嚟咧就係脊骨神經科醫生咧，就係朱君璞醫生咧同大家講下嘅。歡迎晒。係啦，咁其實即係小朋友長短腳咧個原因咧同個成因係咪就係等於呢一個脊骨側彎咧？其實嚟講，如果我哋簡單啲嚟講啦，長短腳嚟講分2種嘅，一種咧就係結構性嘅長短腳，另一種咧就係功能性嘅長短腳。咁結構性嘅長短腳就係咧，當我哋嘅腳咧長高嗰時咧，一隻腳咧長得比較長啲，一隻腳比較短啲嘅，所以呢啲咧係本身個腳嘅骨嘅長度係唔同咗嘅，即係天生啦，真係天生㗎啦，係。咁有啲人係因為撞親咗之後而導致嘅，係啦。咁另一種功能性咧就係反而咧係個盤骨咧可能嗰度歪咗少少。咁呢個歪咧係可能咧係都係因為撞親咗啦，又或者咧係一邊可能翹腳啦，咁所以咧導致咗咧啲肌肉咧拉得比較長啲，一隻比較短啲嘅。咁長期落嚟咗之後，你就發覺盤骨咧歪咗少少嘅。咁呢啲咧就會慢慢地咧一個導致一個功能性嘅脊骨側彎出現咗啦。哦，咁即係頭先你所講話個盤骨，我初頭以為你話即係脊骨側彎咧就係呢啲位置，唔會去到個盤骨嗰啲。都會去到嘅。如果我哋嘅脊骨咧，你睇翻你由正面睇起嚟係一條線嘅，直嘅，即係而家係正常嘅。你而家睇到呢個係啦。咁咧如果打側睇嘅話，你會見到咧其實有幾個彎位嘅，係有3個彎位嘅。咁脊骨側彎好多時候咧就會佢因為歪咗少少咧，咁而歪咗啦。一歪咗螺旋形咁樣轉，係啦，佢可以打側或者係螺旋形咁樣轉嘅。OK， 咁當佢歪咗之後，佢會點樣咧？因為咧，我哋嘅脊骨裏邊有條神經噶嘛。咁最簡單啲嚟講咧，佢嘅受力點就唔平均啦，所以肌肉就會好容易冤痛嘅。咁如果年紀越嚟越大嗰時咧，佢干擾咗啲神經咧，其他啲嚴重啲嘅問題就會出現咗啦。咁點知嗰個即係小朋友啦，係患上係即係長短腳啊，定係因為脊骨側彎引致嘅即係長短腳？即係個病徵係咪好相似？係啦，個病徵其實好相似嘅。咁簡單啲嚟講咧，我哋可以睇翻個腳先嘅。我睇翻個鞋咧，係咪一邊磨蝕得比較多啲啦？另一邊咧就會比較冇磨蝕得咁多啦。咁又或者係你可以睇翻改褲嗰時咧，媽咪幫個小朋友改褲嗰時咧，會唔會一邊改，次次都要改得特別多嘅？又或者睇翻佢個盤骨嗰個位咧，會唔會一邊高一邊低啦？如果再上邊啲咧，如果係嚴重啲嘅脊骨側彎，你會見到一邊嘅肩胛骨咧會突咗出嚟好多嘅。即係背脊呢啲位。係啦，嗰啲肩骨嗰個位會幾明顯下㗎，尤其彎低腰嗰時會仲明顯多啲嘅。係啦，咁點係點樣去矯正咧？係啦。矯正嚟講咧，因為脊骨側彎分幾個 stage 嘅，咁咧20度以下咧就係比較輕微㗎啦。咁呢啲輕微嘅呢啲脊骨側彎咧，其實係可以用矯正嘅方式。但係20度嗰啲係咪已經係咁㗎啦？即係已經係咁樣歪歪地。其實20度你已經睇到㗎啦，你可以睇，你講得啱。咁如果係20度至45度，好多時候咧，我哋會直情要請其他嘅醫生幫手咧，要幫佢做一個鐵架或者一個支架㗎，講俾佢着住喺嗰度嘅。咁如果係45度以上嘅話，就係代表有生命危險㗎啦。咁大部分嚟講，我哋可能咧就要準備要去骨科醫生嗰度咧幫佢開刀。但係如果天生長短腳嗰啲咧，就唔係要做呢一啲咁嘅情況。天生長短腳比較唔係㗎，天生長短腳嗰啲咧反而咧就可能幫佢加一個鞋墊，然後咧睇下個腳咧可唔可以幫佢打平佢，又或者咧直情開刀嘅方式咧幫個大腿骨嗰度咧可能加長佢少少。咁點知即係點解有啲小朋友容易患上呢個脊骨側彎咧？脊骨側彎大部分嚟講係天生嘅。OK， 咁咧香港人嚟講咧10個人裏邊咧大部分都有1至2個人都有㗎啦，尤其係女仔會比較多啲嘅。咁咧依家嚟講都仲未知點解會有女仔特別多啦。少喐到係咪多翹腳咧？定係點咧？有啲人就係講可能因為香港嘅書包特別重啦，有啲人講因為香港嘅小朋友嘅姿勢唔好而導致嘅。咁嚴重嘅會點咧？嚴重嘅話咧，我哋可以講咧，脊骨側彎嚴重嘅話，佢會干擾咗啲神經，然後咧干擾咗神經咗之後咧，導致咗心肺嘅功能都會出現咗問題。係，所以就話頭先你都略講咗咧，就係最大影響嘅咧，就係壓住啲神經線，就係會咁樣咧而產生一啲嘅其他嘅問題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脊骨側彎咧，絕對咧就係可以預防嘅。咁頭先你所講嗰啲就正確姿勢啦，唔好翹腳啦，係啊。咁孭書包又要即係唔好話即係側埋一邊啊咁樣啦。咁仲有一啲嘅運動咧，都係可以有呢個幫助。係啦，其實咧美國生命大學啦，好多時候有一個護脊操嘅，咁護脊操咧可以俾我哋去得閒運動下佢，然後保護翻個脊骨嘅。係啦，咁啊轉頭翻嚟咧，咁啊朱醫生咧會教我哋呢一啲咧就係護脊操噶啦，轉頭再見啦。
預防脊椎側彎有辦法，只要正確嘅姿勢加埋護脊運動，就可以擁有健康嘅脊椎啦。護脊運動點樣做？想知就要緊貼我哋，陣間翻嚟有得學噶啦！換定運動衫褲等我哋啦。BB 呢個大家姐，呢個二家姐，呢個四家姐，大家姐、二家姐、三家姐。